Hello，大家好啊！我係華欣置業嘅行仔啊。咁今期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大華開發嘅呢個交景花園啦。咁呢個小區咧，咁而家買呢個價單咧，只得6字頭就可以上車啦，都係600幾就可以買翻一尺嘅。咁而家戶型設計咧有83個方、88個方，同埋我哋呢邊係呢個101、106 3到4房嘅呢種戶型設計。咁我哋所有嘅都可以帶埋裝修交標嘅，定金咧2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咁全部落翻嚟咧，首期大概加埋契稅啦，同埋我哋呢邊嘅維修基金啦，大概都係3萬蚊左右就可以上車噶。咁我哋而家咧呢個項目政策優惠嘅呢個活動咧，真係非常之大啦。咁而家都會送翻20年呢個車位使用產權，同埋40蚊一個月40平方嘅呢個農田地呢個使用產權啦。咁同時咧仲送埋我哋10件套嘅呢個家私家電嘅，仲有埋啦我哋呢邊嘅呢個環境啦，各方面嚟講咧真係非常之正噶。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咁我哋門前呢條路咧就叫做我哋業田大道嘅，咁都係屬於一條主幹道嚟噶啦。咁行仔企翻嘅呢個位置咧，都有翻我哋呢個巴士咧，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嘅。咁呢個位置咧，仲有翻我哋呢個巴士站噶，可以去往我哋呢個高鐵站啦，同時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惠陽嘅呢個汽車總站啦。咁我哋翻香港咧，都係有多重嘅呢個交通選擇嘅。咁我哋而家賣住嘅呢期咧，就係呢個位置，係最挨住我哋路邊呢個位置。咁同時啦，樓下都係自帶咗2萬個方呢個風情商業街、商業綜合體。咁以後未來咧落班樓衣食住行咧樣樣齊全噶。咁大家可以睇翻，而家咧都係賣住現樓啦，1樓、2樓咧商業咧已經喺招商當中噶。咁我哋成個社區咧都係達到咗百萬大盤，環境咧非常之靚。咁而且咧我哋而家賣住嘅呢種戶型咧，望翻出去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同時可以睇埋我哋呢邊呢個河景噶。行者咧先帶翻大家去翻我哋呢個銷售中心，睇翻下我哋呢邊社區嘅建設先啦。咁而家行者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售樓中心門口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嘅環境真係好正，好唔錯啊，係咪？三面環河呢種建設真係非常之靚嘅。咁行者咧而家咧準備咧就帶翻大家入翻去我哋呢個銷售中心，睇翻下佢呢邊嘅呢個樓盤建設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銷售中心啦。咁我哋項目咧總佔地38萬個方，咁成個建面咧都係高達咗百萬大盤噶啦。咁我哋成個項目係分咗3期開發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咁目前嘅銷售中心咧擺埋喺呢個位置。咁未來咧都會做翻成我哋呢個業主會所嘅。咁沿住後邊過翻去咧，係打造翻1.3公里佔地5萬個方嘅呢個商業風情街嚟噶。呢邊啦有翻我哋呢個游泳池啦，同埋我哋兩邊咧都有翻呢啲健身器材啊、瑜伽室啊，呢啲全部都有噶。咁擺喺呢個位置咧，仲有翻4000個方呢個肉菜市場嚟噶。咁呢邊咧全部都係商業噶。咁呢邊仲有埋籃球場啊、羽毛球場呢啲，全部都係室內嘅。咁呢邊啦，仲有翻我哋嘅幼稚園，同埋我哋成個小學到中學呢個學校都係有埋嘅。咁最後邊咧打造翻嘅咧，都係我哋呢個藍領嘅呢個學校高級中學嚟嘅。所以我哋學校咧為咗我哋成個項目咧係保駕護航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嘅價值點嚟講，真係非常之高啦。咁我哋而家賣住嘅咧，係我哋1期，咁1期咧係分成咗2個板塊嘅。咁呢邊啦就係我哋2板塊，咁而家賣住嘅咧係我哋1棟2棟1板塊呢個位置嘅。咁1板塊咧，距離我哋主幹道咧係比較近啲嘅，以後都會打造成我哋呢個門面嘅。咁我哋都係真正搭成咗人車分流噶啦喎。呢邊1樓2樓咧係做翻成我哋2萬個方呢個商業嘅。咁以後落班樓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噶啦。
咁而家我哋賣住嘅呢個戶型面積咧，有83個方、88個方，仲有埋101、106、3到4磅呢種戶型選擇。咁呢種戶型啦，對於我哋港人朋友嚟講，買翻嚟養老機住咧，真係非常之啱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呢邊嘅總層高咧係31層，咁嗰邊咧係32層，全部都可以睇埋我哋呢個河景嘅。因為大家可以睇翻啊，我哋呢個三面圍繞住我哋河體建造嘅。咁我哋旁邊咧已經係全部打造咗河灘公園嘅啦。目前配備埋我哋呢邊呢個觀景台啦，同埋我哋呢個健身嘅呢個地方啦。咁未來咧仲有翻我哋呢個釣魚嘅呢個地方，同埋我哋呢個田園生活嘅呢個地方，都係幫大家打造翻嘅。咁我哋沿河建造咧，做翻整個環形步道，大概咧係2.8公里咁長嘅。咁我哋仲送埋咧40蚊一個月嘅呢個地幣。咁平時間咧送下送啦，同埋我哋所有呢種田園生活咧，提供大家使用翻嘅。咁到時候我哋入住之後咧，就可以過翻嚟享受呢種農田生活啦。真係非常之享受，住翻喺呢度咧，真係非常之愜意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咧，都係屬於呢個產業中心。咁未來打造翻嘅咧，都係我哋商業綜合樓嘅呢種設計嚟嘅。咁呢邊啦，大家可以睇翻二期呢個位置。咁我哋呢棟咧係樓下做翻呢個商業，上邊咧係做翻成個寫字樓嘅，做翻成個綜合體。唔出小區門咧，都可以享受埋我哋所有呢種商業，衣食住行樣樣齊全嘅。咁住翻喺呢個項目啦，真係環境各方面嚟講真係好 OK， 好舒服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接翻嚟咧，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區域圖啦。咁我哋郊景花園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哋沿河三面沿河建造而成嘅呢個項目。咁呢邊啦就係我哋葉田大道，都係屬於一條主幹道嚟嘅。咁我哋而家賣住嘅一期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噶啦，一期一二棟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周邊嘅商業咧同樣都係非常之集中噶啦。咁後邊咧有一個綜合市場啦，同埋我哋舊木廣場咧有翻2個嘅，同埋咧呢邊仲有翻個社區醫院啦，同埋我哋呢個3項服務中心啦，全部都係有埋嘅。我哋呢個地塊過翻去我哋呢個惠陽嘅行政服務區咧，都係只得3分鐘呢個車程。咁我哋門前咧就有翻我哋呢個路巴嘅喎，路巴咧佢係可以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嘅，途中咧係冇停站嘅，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啦，全程咧30分鐘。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公交巴士站，咁呢邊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惠陽嘅汽車總站，同埋我哋惠陽嘅呢個高鐵站都可以到埋嘅。咁去到惠陽高鐵站咧，大概要20分鐘。咁去翻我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咧，全程咧大概就係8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嚟嘅，非常之方便。咁我哋坐翻巴士翻去到我哋呢個羅湖口岸咧，都係只得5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啦。咁我哋呢邊翻香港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啦，係咪？咁同時啦，商業醫療都講晒啦，學校都講晒啦。因為我哋呢個項目咧，佢係屬於100萬大盤，應有盡有，一站式生活體驗全部都喺我哋呢個項目裏邊都可以享受到嘅。咁我哋接翻落嚟咧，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板房。喺板房嘅時候咧，會同大家展示而家每一套房賣咩價錢，首期幾多，同埋我哋呢邊嘅月供幾多，好唔好？咁跟住行仔腳步去翻我哋板房先睇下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88個方嘅呢個板房啦。我哋呢個板房咧係坐喺外邊嘅，唔係坐翻呢個食體樓呢邊嘅。等陣咧行仔都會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食體樓嘅。咁我哋而家88個方嘅呢個總價咧係55萬，咁帶埋裝修咧係62萬嘅。咁我哋所有而家嘅價單咧6300蚊毛坯呢個價單嘅。咁我哋加埋700-800蚊呢個價單就可以帶埋裝修嘅啦。成個裝修呢種標準咧真係非常之高噶啦。行仔咧帶翻大家睇翻我哋成個格局先。咁我哋都可以做埋按揭噶，30年嘅按揭咧，每個月
毛坯咧只得2000蚊㗎。咁我哋帶埋裝修嘅咧就係2500蚊㗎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格局，咁入翻門咧，我哋就係呢個鞋櫃位置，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我哋成個廚房空間嚟講都係幾大嘅，同樣啦都係做翻成個明廚嘅位置，都有預留埋我哋雪櫃嘅位置。咁我哋都係同樣做翻成個餐客一體㗎啦。成個開間咧係到達咗3.6米嘅，咁呢邊啦就擺放我哋呢邊嘅呢個餐台嘅位置，咁連接翻嘅咧就係我哋主客廳，咁成個活動區域咧都係幾大下嘅喎，係咪？咁連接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主陽台啦。咁我哋成個主陽台啦，開間咧就係1.5米嘅，咁而家望翻出去呢個景色咧就唔係我哋現時呢個景色嚟嘅，咁而家咧係我哋下邊嘅呢個園林景觀。咁大家可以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廁所啦，同樣啦都係做翻成個3段式乾式分離呢個衛生間，成個空間嚟講咧真係非常之 OK 嘅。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呢個父母房，同樣咧都可以做翻成個客房，全部加起嚟咧面積咧都要去到差唔多11個方噶啦，10.5個方嘅啫。咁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 BB 房啦。咁同樣啦都可以做翻成個書房，咁呢個房間咧就比較細啦，全部加起嚟咧大概就係6個方。咁再過翻嚟睇翻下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咁我哋主人房空間嚟講咧真係好大嘅，成個面積咧係高達咗13個方。而家2個床頭櫃啦，飄台全部重裝送啦，同埋我哋床啦，呢邊嘅衣櫃咧全部都係擺晒啦，咁樣睇翻起身同樣都唔會感覺擁擠嘅。咁呢套房咧就88個方，做翻整個3房2廳1衛呢種戶型設計，同時擁有3.6米咁大呢種大通廳嘅開間，真係好靚，係咪？好舒服，係咪？咁我哋呢套房咧性價比嚟講真係都 OK。如果住翻起身咧，同樣都係好舒服。咁接翻落嚟啦，韓仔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106個方，做翻整個4房嘅戶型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106個方，做翻整個4房2廳2衛呢個戶型設計啦。咁我哋呢套房咧總價毛坯嘅咧就係去到咗68萬嘅。咁我哋帶埋裝修咧總價咧就76萬。咁我哋毛坯呢個月供咧只得2800蚊㗎。咁我哋如果帶裝修呢個交付標準嘅呢個月供咧只得3100蚊，夠唔夠平？係咪？咁我哋所有戶型設計嚟講真係非常之 OK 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咁我哋入翻門之後咧右手邊咧呢塊咧可以做翻成我哋呢個鞋櫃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餐台嘅位置，咁成個空間嚟講咧都係 OK。咁呢邊咧就係做翻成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嚟講咧細咧就細咗啲嘅啦，同樣做翻成個明廚嘅呢種設計，預留埋我哋冰箱呢個位置。咁再過翻嚟睇翻下我哋呢個客廳，咁我哋連呢個客廳嘅空間咧真係非常之大嘅，咁可以講咧達到咗4米呢個開間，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成個活動區域啦，各方面啦做到真係非常之好啦。咁嚟翻我哋陽台咧，咁我哋陽台啦同樣都係高達咗1.5米嘅呢個開間，咁成個長度咧就去到4米嘅啦。咁我哋成個陽台休息區咧，同樣都係幾正。到時候咧，可以一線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河邊觀景㗎。咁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房間。咁我哋第一個房間咧，可以做翻成個父母房啦。咁呢個房間總格局咧，都係達到咗10個平方㗎。標台咧，全部全新送㗎啦。咁呢邊咧，可以做翻我哋一排呢個櫃嘅。咁再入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3段式乾式分離呢個衛生間嚟㗎。咁呢個空間嚟講，講真嗰句啦，真係好大，好實用㗎啦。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房間。咁呢個房間啦，就8個方咁，都係可以嘅。設計埋呢種格局嚟咁擺放嘅咧，做翻成個 BB 房真係好唔錯啦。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陽台房嚟嘅。咁呢個空間咧，就唔係話好大，只得5.5個方。成個做翻成個書房咧，都係幾舒服。做翻成個電競房呢啲咧，真係幾唔錯下嘅。咁入翻嚟我哋主人房啦，大家可以睇翻好正嘅。咁入翻之後咧，做翻成個套間啦。
都係我哋呢個乾式賓利呢個洗手間嚟嘅。咁呢邊啦，右手邊仲有埋我哋2個嘅幫啊，呢個衣帽間嘅，真係幾正下嘅喎。咁再過翻嚟我哋呢邊房間啦，咁成個寬度啦同埋長度啦，真係幾大，都係高達咗12個方呢個面積。咁成個格局嚟講都唔會細，咁成個都係做翻成一個動靜分區呢種格局，感覺住翻呢啲戶型咧，真係幾唔錯。同時擁有咗4米呢個大開間，睇翻起身檔次咧同埋大氣程度咧，真係非常之高啊！而且咧呢套房咧只得106個方嘅咋，係咪幾正下嘅喎？咁如果中意呢啲房嘅咧，需求要咁大呢個香港朋友仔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呢套戶型啦，真係幾唔錯，幾正下嘅，好冇？咁接翻落嚟咧，韓仔帶翻大家去睇翻下我哋實體樓呢個一線景觀同埋我哋呢個交房嘅標準先啦。咁而家嚟翻嘅咧，就係我哋83個方呢個實體樓嘅呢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哋總價咧毛坯係50萬嘅。咁我哋大裝修咧係57萬，咁我哋首期同樣都係2萬蚊啦。咁毛坯嘅呢個價單咧只得6000蚊咁我哋月供咧係1800蚊多啲嘅。咁我哋帶埋裝修咧，我哋呢個月供咧就只得2100蚊左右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戶型設計㗎。咁我哋門前啦，同樣都係獨門獨院嘅，做翻成咧2梯5步嘅設計。咁入翻門之後咧，就係我哋呢個防火門啦，都係防盜門，帶埋我哋3合1呢個指紋密碼鎖嘅。咁我哋南北通透呢種戶型設計嚟嘅喎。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位，咁餐廳位啦都係夠活絡㗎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邊嘅廚房啦。咁廚房咧，我哋吊櫃啦、底櫃啦，同埋我哋灶台啦，同埋我抽油煙機啦，同埋我哋呢個洗碗機咧，全部都送埋俾大家嘅。同樣咧，都係做翻成個名廚呢種設計㗎，包括埋我哋推拉門呢個積數咧，非常之 OK。咁呢個飄台咧，全身送，望翻出去，哇！呢個河景同樣都係好正啊，視野咧係非常之寬闊嘅。咁同時採用嘅咧，都係我哋中空隔音玻璃嚟㗎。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入門之後咧，我哋鞋櫃咧都係送埋俾大家嘅2段式，成個儲物空間咧真係非常之大㗎啦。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咧都係高達咗3.2米，雖然唔大，但係活動區域嚟講咧真係好 OK。吊頂呢啲咧全部都係設計埋㗎啦，包括埋我哋呢邊嘅窗簾槽咧都係幫大家搞好。哇！呢邊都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喎。成個望乜出去呢個視野景觀真係好正，好舒服，係咪？咁平時啦，我哋擺翻張台啦，睇翻咁空曠嘅呢種視野啦，對自己呢個心情嚟講咧，真係非常之靚嘅。尤其咧，我哋係做翻成個景觀陽台嚟㗎。咁入翻嚟咧，就係我哋休息區啦。咁第一個啦，就係我哋衛生間啦。包含住我哋馬桶啦、淋浴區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全部都係有埋嘅。而且我哋防水嗰啲咧，全部都係搞好噶啦。咁再過翻嚟睇翻呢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加埋飄台咧，係達到咗9個方㗎。咁大家可以睇翻使用嘅地磚咧，全部都係木地磚，踢腳線咧都係有埋嘅。門嘅顏色咧都係呢種灰色調嚟㗎。咁再入翻嚟啦，呢個房間咧就可以做翻成個書房，都可以做翻成個宜家式健身房呢啲都係 OK。呢個房間就唔會話好大啦，只得5.5個方嘅。咁嚟翻旁邊啦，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啦空間嚟講咧，都係達到咗12個方，加埋我哋所有標台。咁大家可以睇翻呢眼望過去，哇！呢個河景係咪好正咧？呢個主人房啦，平時間咧喺我哋飄台呢邊擺翻個台啦，坐翻下睇下外邊呢個景觀，真係好舒服，好靚啊，係咪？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就83個方，做翻整個3房2廳，南北通透呢種戶型設計，同時地磚800×800灰色嘅，踢腳線全部都搞好，牆面咧使用嘅咧全部都係呢種乳膠白呢種顏色，睇翻起身真係好舒服，非常之整潔嘅。咁而家買呢個價啦，性價比啦，都係平靚正噶啦，係咪？咁如果中意呢種戶型啦，
就嗱聲聯繫韓仔啦，好唔好？咁韓仔咧接翻落嚟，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101個方呢個會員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101個方做翻成個3房2廳2衛呢個會員設計啦。咁我哋總價咧毛坯咧係64萬嘅，咁每個月月供咧就係2500蚊左右啦。咁我哋帶埋裝修咧係2900蚊呢個月供，咁總價咧係72萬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會員設計噶啦。咁我哋門前啦，同樣都係獨門獨院嘅啦。咁入翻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廚房空間嚟講咧，都係幾大，送埋我哋所有呢啲嘢嘅啦。咁再過翻嚟啦，我哋鞋櫃咧同樣都係做好咗嘅。呢種餐客一體呢種設計，咁成個開間咧係高達咗3.8米。咁呢個位置咧擺翻我哋餐廳位就夠嘅啦。咁呢邊坐翻喺呢度。睇翻下我哋外邊景觀啦，同埋我哋所有活動區域咧，真係非常之大。哇！呢個會員嘅景觀真係好靚，好舒服啊！哇！睇晒我哋所有呢個河景啦，同埋我哋呢個河畔公園啦，咁所有望翻出去咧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噶，係咪好靚咧？咁呢啲環境住翻去養老咧，真係非常之舒服享受嘅感覺啦。咁呢邊就係做翻成個3段式乾式分離呢個衛生間嚟噶。咁我哋衛生間對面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房間。咁第一個房間咧就做翻成個10個方嘅呢個設計噶。咁挑台咧全身裝，望翻出去咧同樣都係我哋呢邊嘅河景，可以做翻成個父母房，真係好舒服好正嘅啦，係咪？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就唔係話好大啦，大概係7個幾方。呢個咧就可以做翻成個書房啦，或者 BB 房咧都係 OK 嘅。咁嚟到我哋主人房啦，大家會睇翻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做翻成個名廁嘅，所有嘢咧都係全部搞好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呢個設計啦。咁成個空間嚟講都係好靚嘅。咁呢邊空間嚟講咧就12個方，望翻出去咧同樣都係河景，3個位置咧面面朝河，呢種環境你住翻喺呢度，成個人呢個心鬆心鬆好靚好正，係咪好舒服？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就101個方，做翻成個3房2廳2衛呢種戶型設計啦，真係 OK 噶。咁我哋106個方嘅呢種戶型設計咧，朝向咧都同樣係睇埋我哋呢個河景嘅，同我哋呢個戶型朝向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85個方嘅呢個戶型設計咧，同樣都係睇埋我哋河景嘅。我哋所有戶型咧都可以睇到河景嘅。如果你中意呢啲環境咧，就嗱聲過翻嚟啦。咁韓仔咧而家接翻嚟咧，帶翻大家去睇翻呢個業主會所。同埋我哋成個健身器材區先啦。咁而家韓仔嚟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業主會所啦。咁我哋已經全部都係搞好晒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成個休息區咧都係非常之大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左手邊呢排咧，全部都係我哋健身器材嚟嘅，包括埋我哋呢邊嘅瑜伽室啦，成個游泳池咧都係已經全部搞好啦。咁我哋呢個游泳池咧，都係屬於國標游泳池嚟噶，平時間喺呢度游下泳玩下我哋呢個健身器材，對成個身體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兒童樂園，同埋我哋呢個書吧仲有埋我哋呢個城市會客廳，全部都係有埋嘅。咁平時咧都可以用翻嚟接待朋友仔呢啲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噶，係咪？咁我哋呢個項目咧，真正嚟講咧，環境真係非常之正啦。總體嘅呢個性價比咧，都係超強嘅。咁而家目前咧賣住呢個價單6字頭就可以上車啦，而且係送埋裝修俾到大家。咁我哋成個樓盤咧都建設到咁大呢種超百萬大盤裏邊咧一應俱全，咩都有，唔使出翻社區外邊去買嘅。所以我哋住翻嚟養老啦，真係好舒服啦，都同樣好方便啦。連同我哋交通方面，去翻我哋南站都可以，去翻我哋沙田站嘅都可以，同時咧去到我哋汽車總站咧都係得嘅。
所以我哋交通工具咧都有多項嘅呢個選擇性啊。咁同時啦，未來呢個樓盤都係屬於我哋惠陽區嘅城市副中心嘅呢個地理位置。未來居住喺呢邊嘅呢個生活氣息咧係非常之強嘅。咁同時咧都配帶埋我哋呢個教育方面啦。咁好多人為咗 BB 仔咧就會買呢度房，然之後做翻小朋友讀書喺呢邊照顧啊居住，係咪？咁呢套房嘅居住性同埋我哋呢套房流通性同埋而家呢個價值點咧，真係非常之高嘅。咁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分享差唔多到呢度啦。咁中意行仔咧，可以幫行仔點翻個 like， 同埋點翻個關注。行仔帶你睇翻惠灣片區所有呢個超高性價比嘅樓盤，好唔好？咁我哋呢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啦。中意行仔咧就頂住下一期啊！咁我哋下期再見啦。